親嗰個許願牌嗰度都會斷一斷。Hello，大家好，有返信號未？有返信號未？每次行過許願牌嗰度都係斷一斷嘅，用其他台都係咁樣，好奇怪。多謝 follow，多謝 follow。有冇人聽到我講嘢呢？順暢未呢？我度慢點位咁耐都係咁樣啊，唔知有咩干擾。以前用其他台又係咁樣。咪係頭先嗰兩個咯，學生咯，唔知點解着校服搭船入長洲。茅根到自己個名個喎，會嗌我個喎，會應我個喎。茅根又應喎。見到嗰啲緊急車輛咧，今日諗起中山公園嗰度，咧有啲救護車入去嘅時候路陷。哇！好得人驚嗰啲剎車聲。好得人驚嗰啲剎車聲。阿師傅，你今日幾多錢啊？兩嚿啊？師傅，你今日兩嚿啊？我220喎。
最多人係嗰個位啊，因為碼頭一入去就係最多小食賣嘅地方。先，呢條巷就唔同嘅，呢條巷就非找不可嘅呢間嘅公仔鋪頭。呢嚿係咩嚟㗎？係咪陀螺啊 ？Pokemon 同埋呢個唔識。缽仔糕8蚊一個。啊！仲有長洲戲院嗰度又係斷線，嗰啲信號盲點啊，又係會斷線。本身長洲戲院都整咗啲識水嘢嘅，同埋佢嗰度有貓嘅，有啲展覽睇下，但係又係收得唔好啲信號。跟住呢啲平時又會有貓嘅鋪頭，嗰啲貓都冇供出嚟。燉奶佬仲有冇啊？我而家先開門，而家準備開門。走過這個嘛。
唉，呢度可以行下啦，冇咁曬啦。頭先第一轉行過去嗰陣時曬死啊！長友祝你生日快樂，長友酒家。哦，炒車，做卡實。卡住了，卡住了。落車啊！後有車。長洲平日都多人係啊，還好啦，還好啦，就密麻麻企到啲人群。唔係，嗰啲唔係叫黑絲，嗰啲叫漁網絲襪。嗰啲叫漁網啊！從圖片中揾出呢個，真係我查真係。做咩事啊？佢哋做咩事啊？識㗎？嗰3個妹豬做咩咧？電能組，好直接、好貼切嘅形容。點解個個妹豬踩單車都踩到吸毒咁樣嘅？個個妹豬踩單車都踩到吸毒嘅，有冇咁開心啊？我又唔見000踩單車。